大家好，聲音畫面有冇問題？我而家變翻一個瘦人嚟，我啲暈暈地添，今日講嘢講到。喂，而家瘦翻未啊？喂，都係扁咗，我好氣餒啊！我難得好人唔開一次 IG live， 一開又扁翻。喂，各位，但係 by the way 咧，即係我頭先個 live 咧已經係擺咗上我嘅 IGTV， 原來而家可以咁啊！開 live 真係好先進，原來可以 post 埋，幫你 post 到咗一個 post 啦，同埋會擺 IGTV。咁我就冇將佢變咗一個 post，但我擺咗喺 IGTV 俾大家重溫。咁就呢個時代，呢個年代科技真係好發達。我估唔到原來開 live 可以幫我自動 save 咗佢，仲可以 share 埋上 IGTV。咁 IGTV 呢樣嘢都係新接觸嘅，就係啱啱有廣告，所以先接觸到 IGTV 係咩玩法啦。咁就即係我啲老人家唔係好識啦，我遲啲會去工聯會上一堂 IG 興趣班嚟學噶啦。多謝大家。我愛何啟華錯啦，你冇講一哥靚仔咗，你哋收皮啦。我靚仔係事實，無論肥定瘦，我而家咁樣咁瘦。我都係一個靚仔，你見到而家幾瘦咯塊面，我呢個樣有少睇有少似鵝仔啊？點解？變翻正常先。可唔可以唱抒情版大懶堂？咩叫抒情版係咩意思？即係我喺全民造星個版本係咩版本啊？你覺得？坐後啲可能冇咁扁，唔得啊！我坐後咗咧，我睇唔到你哋嘅 comment 啊，咁我就會自己喺度齋吹水。OK， 睇下。收音機哇！收音機我聽咩電台？如果你用得收音機呢個 term， 其實你嘅年紀都係真係唔係90後咁滯咯。咁就我一定係聽個人中意，因為由細聽到大，而且英國讀書嗰陣陪伴我，一直到當背景聲咁都會開住商業二台嘅。最主要係咁大家如果了解我嘅都知道，我係都幾中意聽少爺占嘅，所以我就聖艾粒紀念夜敲咧，我一定個敲聖艾粒紀念夜敲啦，我係一定聽嘅。咁就我會聽翻佢 archive 重播咯。咁我 live 就少聽啲嘅。之後會聽公子會咯，不過呢排少咗聽嘅嘢。咁就冇呢兩個係我最中意聽嘅節目咯。跟住就可能係早霸王啊，唔可以數咁多，應該數到。即係人哋覺得我唔中意佢嘅節目，但我唔係，只不過係我真係純粹中意少爺占，所以我聽多啲聖艾粒紀念夜敲咁解啫。做咩咁靚仔？我而家仲係好肥啊塊面，唔緊要咯，頭先都係咁，好過頭先，即係咩啊？我而家冇頭先咁扁啊塊面。OK， 睇下大家講咩先。收皮啦！做咩叫我收皮？破地獄版本，支持何啟華一哥。細貓，hi 細貓。多謝大家支持阿 D 喺度，我黐線。少爺占，你會唔會喺紅磡土瓜灣一帶想撞我？唔好啊！而家好似話紅磡土瓜灣都有疫症啦，咁大家都係唔好出街啦呢排，咁就 work from home， 咁就 stay 喺 home 度，咁就睇下我嘅 live 啦。如果我得閒都會開下 live 嘅，呢排得閒啲。咁但係你知我都唔係一個正常人啦，所以我唔會喺正常時間度開 live，呢啲係基本嘢嚟嘅。你哋唔好白色，我想講，有人話我件衫白色好似茶餐廳伙計，我想講呢一件係名牌嚟，呢一件係 Margiela 嚟 ，Margiela 法國品牌啊，咁我當然係減價買啦。咁我一次好不愉快嘅經歷就係咧，咁我着咗呢件衫出去，我覺得好威威啦，着名牌紙啦，咁我出街啦，出完去啦，我翻到嚟屋企，樓下有一個新嘅保安，跟住佢問我係咪送外賣，佢真係問我係咪送外賣啊！因為當時我真係我做完嘢之後，我揸住咗袋外賣，我入去，佢唔開門俾我，佢問我係咪送外賣要登記啊！講起我都嬲。咁就嗰日我係着一條卡其色嘅褲啦，同埋着呢件恤衫。我唔知點解佢會有印，即係你係啲咩點樣覺得一件咁潮嘅恤衫係一件茶餐廳伙計恤衫？你睇下個袋，你睇下個級，你睇下啲 detail 位，你自己睇下有冇茶餐廳伙計件衫係咁啊！不過唔怪嗰個新嚟嘅管理員，因為我唔怪啲無知嘅人。恐怖熱線乜個？我住邊區？我梗係南丫島嘅居民啦。我由長洲搬咗去南丫島，大家都知我咩料啦。離島區一定搭船。
後生嘅都會聽收音機，係咩？後生唔係已經即係你唔收音機意思係真係有一部嘢喎？你哋唔係都係啲用手機個 app 嚟聽啊，或者電腦上網聽嘅咩？仲有人會用嗰啲真係開個收音機擰個台去教咩？講真喎，都係扁，都係咁扁。我個年代嘅《星空奇遇鐵達尼》，《星空奇遇鐵達尼》唔係嗰個叫咩名？死啦！係夜晚喺度一個男仔，唔係喎，嗰個叫咩名咧？夜晚有個哥哥咁就喺度同你講下嘢，跟住播下歌噶嘛，好溫情啊嘛，一個人做啊嘛，《星空奇遇鐵達尼》講唔到添，《星空奇遇鐵達尼》有冇聽過172遊花園？當然有啦，迪偉啊嘛，攤叔啊嘛，以前有聽㗎，好中意聽佢哋嗰啲咩齋呵唔鬧熱線啊咁好笑咯，總之就仲有咩172遊花園之前係咩啊？唔記得咗添，忘記了。即係我諗電台都係陪伴住我成長嘅一樣嘢嚟嘅。因為以前喺英國讀書真係好悶，咁就會長期開住電台咁。而我覺得聽電台係學到好多嘢㗎，即係無論你係你嘅説話技巧啦，你嘅諗嘢方式啊，原來都又會令你有改變或者得益㗎喎。即係當係我聽森美大哥嘅時候咧，我覺得我係學到好多嘢。森美大哥有好多啲冷知識啊。即係森美大哥 kind of 係嗰啲書包型嚟㗎嘛，佢會好多資訊俾到你。咁原來你學到好多嘢喎，聽呢個人做節目。咁聽阿占做節目，原來我學到點樣轉數快，好少啲答人哋嘢啊。咁就即係聽電台一樣好好嘅嘢嚟，我覺得。其實我好希望咧，自己有機會咧可以去電台度做下啲客席嘉賓，做1個月啊之類。你知我一啲冇工做㗎啦，咁去做下嘉賓都好啊。雖然就算冇錢嚟都冇所謂，咁就。係咯，即係大家知我把聲幾感性。Sorry， 今日講得太多嘢，所以把聲沙咗。Wikipedia 嗰 part 學歷係咪真嘅？Hi 中學師兄，我係何明華會讀銀禧中學九龍塘。大家有冇啲師姐師妹之類師弟師公 ？Anyway， Hi 中學嘅師弟。我以前係籃球隊㗎，之後我畢咗業都有翻去成日打波㗎。快啲扮下宅男餘震，唔扮啊！茶記193，茶餐廳下歌好型，檢討下自己廢佬。你啲中女時候話我廢佬，成班中女接受唔到，時候話我廢佬。講真，越講越老。你而家條孖煙通咩顏色 ？Navy 加波點。唔講真係以為睡衣，呢件咁潮嘅衫係睡衣，有冇人着呢啲恤衫做睡衣啊？你自己諗下啦，我都唔教你啦。同餘震一樣，着嚟送 Deliveroo。我想講而家咧送外賣啲人咧，係咪因為太多送外賣職員咧，佢哋已經唔着制服噶咯？好多都係着自己衫噶。Era 自救 TV 咪知我住邊區？你又知道幾多頭住家？可能我南丫島有一頭，長洲有一頭，紅磡一頭，土瓜灣一頭咧。你知我咩料啦？一夫多妻制呢啲我不嬲都好奉承噶。唔好講呢啲，即係女權主義呢啲我好 support 嘅。咁就希望大家唔好誤會我嘅意思。BB 拍嘢有冇？BB 係我拍嘢有冇同七師傅瘋狂吹水？咁又冇喎，因為我嗰日拍其實都嚴肅嘅，都恐怖嘅，咁未有一個好好嘅氣氛。同埋因為我拍嗰個去做一集客串嘉賓嘅節目係都認真嘅，咁就我冇開到嗰啲搞笑模啊，因為我驚唔尊重個節目，唔尊重嗰個地方，唔尊重所有嘢，所以我嗰日都認真模拍攝嘅，即係知道咩料啦，認真又得，搞笑又得，呢啲係咩啊？全能藝人都唔需要講，係唔識跳舞啫嘛。即係個藝人係咪需要跳舞呢樣嘢都係好需要大家去討論，但我唔同大家討論，因為我會有一套好勁嘅理論，咁就係咯，唔講咁多。似中學雞校服，你中學雞會唔會着呢啲咁嘅領啊、古巴領啊、布拎出嗰啲領啊？會唔會啊？自己諗啦。中學雞嗰啲係咁樣扣埋粒紐打呔噶嘛？呢件 Margiela MMM 啊，而家改咗名，而家 MM 啫 Maison Margiela。定 Martin Margiela 而家係改咗咩名？05後間唔中都會聽收音機，我真係估唔到而家啲人仲會聽，年輕人仲會聽收音機。唔係用電子版啊，真係領收音機嗰啲聽。
我聽風騷快活人同埋口水多過浪花。風騷快活人，我想講其實我最細個第一個聽嘅電台節目就係風騷快活人。當年係梁思浩、桂花田同埋梁繼章做嘅。嗰陣因為我住喺我婆婆屋企啦，咁佢哋係長期都開住電台。可能其實呢一個都係因為養成我大個成日聽電台嘅習慣，都唔係大個，即係我青春期之後啊，青春期嘅時候都成日聽電台。係因為佢哋真係長期開住電台聽咯，我阿婆同我阿姨咁就佢哋一定係聽香港電台第二台風騷快活人，咁所以就係咯有聽啊。但我已經唔記得風騷快活人係講咩，因為之後我開始變心，我長大咗之後我就聽商業二台，咁我就冇再聽過風騷快活人，所以唔記得咗。麥潤壽嗰個星空奇遇鐵達尼係麥潤壽，仲有首歌㗎嘛，佢好似係嘛？張開眼睛，係咪佢啊？呢首歌音樂情人係鄭子誠喎，你大家唔好搞錯。星空奇遇鐵達尼係麥潤壽喎，我真係好熟電台節目。我想講，希望有一日我真係可以去到做電台。但係有一次我喺元朗見到你等小巴，我好少喺元朗等小巴，因為本人都比較少搭公共交通工具。咁好耐之前我都見到元朗，我搬咗好耐咯。我老家係喺元朗嘅。你7點翻工，我可唔可以？即係你想我直接講嘢，講到7點你就翻工啦。430穿梭機真係唔係我個年代，大家唔好搞錯。我真係我而家講真話，我真係閃電傳真機，我係90後嚟，我冇睇過430穿梭機。OK， 報時0003。3點32分，我而家 delay 咗4分鐘、5分鐘。Room tour 唔拍 room tour 啦，我有諗過 room tour 擺上我 YouTube 嗰度嘅，遲啲拍埋我點樣斷捨離啲衫。但係其實我諗下，我真係斷捨離唔到，因為每一件我都好中意，我唔會掉啲衫。咁就希望有一日我會搞一個開倉啦，咁就賣咗啲衫去啦。咁都價值不菲，希望大家大力支持我。但係冇，我覺得即係每一件衫都有佢同我嘅故事喺度。講真嘅呢個，咁所以。我好唔捨得掉衫，希望有一日我老咗，我會學識斷捨離咯。咁而咧，其實有一個節目咧係都揾我去做嘉賓，係做一集嘉賓係講執屋噶咯，要清理嗰啲嘢，要揾人嚟掉嗰啲嘢。咁我拒絕咗啦，一嘢就，因為首先佢唔係揾我做主持啦，佢揾我做半集嘉賓啦。第二係我唔想掉嗰啲嘢。口水多過浪花好有營養，都係口水多過浪花。我中意聽佢哋講，即係好佢呢好舒服。我聽個節目好閒話家常，好似就係閒話家常，食完飯聽噶嘛。我好 free 啊，好舒服啊，唔使諗太多嘢啊，開心咁咯。同埋有我最愛嘅都姐、迪偉、瑪利亞。當然我呢個順即係排名不分先後啦，但我最愛係都姐啦，一定係都姐㗎。我同都姐拖過手仔，大家知道啦，所以我一定係最愛佢啦。我第一個情人。唱 K 小魚仙冇啊！唱 K 小魚仙，即係我唔睇啲咁嘅嘢。大家知我有幾 man，我淨係睇嗰啲男兒當入樽啊、數碼暴龍啊、咩搖搖啊，嗰叫咩超速龍球嗰啲叫咩啊？極速傳說唔係我極速傳說鄭伊健喎。anyway 啦，即係我睇啲好 man 嘅嘢啦，男性荷爾蒙嗰啲爆發，唔會睇呢啲咩唱 K 小魚仙啊、飛天小女警呢啲，我唔會睇咯。心尾移動，心尾移動我以前都有成日聽㗎，我好中意聽心尾移動啊！想當年就係呢個細 show 啦、Leo 啦、陳強啦、心尾啊嘛，識唱佢歌啊！講真，佢嗰陣出碟，我首歌都識唱咁滯啊！想當年係都成日聽心尾移動，好笑啊！因為有嗰啲笑談廣東話啊，有咩佢有咩派出所嗰啲，唔記得叫咩名啊，都所以成日睇。喺英國讀書好悶，唔溝女。英國讀書係悶嘅，咁唔溝女同讀書係冇關係嘅，我覺得。咁而當然啦，我係俾女溝，唔係話溝唔溝女嗰啲啦。咁希望大家搞清楚個主動同被動嘅關係啦。咁呢啲又唔多作解釋啦。哇哇哇打到嚟，哇哇哇哇打到嚟係吳君如同埋杜汶澤啊嘛，係嘛？我反而少聽啲喎，有聽過咯，但係冇乜聽個牌，唔知點解。以前有 Wasabi， 哇你暴露年齡啊！以前細個 Wasabi。支持一哥點啊？一哥我屌講嘢咩？我睇唔到嘅。同阿希示愛，同阿希示愛係呢個駕駛堂啊嘛。
我聽咗好多次啊。見字飲水啊，其實見字飲水我又係唔明佢講咩喎，即係同你哋講嗰個咩 FamJ 一樣喎。見字飲水呢個咧，我嘗試過 search 啦，即係我唔係好明而家嘅年輕人究竟見字飲水係咩意思。咁就我估都係 FamJ 嗰啲 friend 啦，即係你啲 MK term 嚟㗎啦。我見好多人寫啊咩見字飲水啊，唔明。短期租約，短期租約咪 Wasabi 嘅咯，我聽過嘅，不過少聽咯。聖艾粒有人放假，你做客席嘉賓就好啊。係啊，如果我真係有機會做到聖艾粒嘉賓，幾開心啊！就算其實做其他節目我都開心，有機會去電台做我都開心。咁就希望有機會啦。Hi 銀希師姐 ，hello， 有啊銀希何明華會讀銀希中學嘅師姐。小學同我同屆咁勁，小學同學都喺度相認，黐線。我大個就係想做 DJ， 你扮咩年齡細啫？你而家已經係大個啦，咁你仲點樣大個做 DJ 咧？成班中女又喺度扮後生，但係呢個可能係男仔嚟，我懷疑呢個叫阿希。牛津道就係我以前中學讀書嘅地方，我留過唔少腳毛喺牛津道。以前打波真係以前係一放學就蒲球場啊，可以話係。咁着住皮鞋啊，或者以前偷雞咧，着嗰啲黑色嘅波鞋咧，扮係皮鞋啊，跟住就放學就即刻去打波咯。以前。唔知點解以前可以咁，我又唔怕熱啊，又唔怕着住恤衫西褲辛苦去打波。你學校喺我學校對面，你係邊間啊？黃笏南啊，係咪黃笏南啊？對面係。我同你同一間幼稚園，你知我讀邊間咩？我冇講過邊間幼稚園嘅喎，好似我係讀呢個九龍塘嘅聖 Catherine 啊，叫做係一間國際學校嚟嘅，所以我唔知佢中文名係咩，總之佢叫聖 Catherine 咯。我籃球隊，各位，我打咗籃球好多年㗎。我以前係打南華嘅大佬，我係籃球隊，我故事係由我小五開始嘅。咁我小五咧，當年咧因為放暑假啦，當年係Iverson 同即係當年係一個76人同埋湖人爭冠軍嘅，咁就係其實艾弗遜啦，Allen Iverson 啦，同埋對呢個 Shaquille O'Neal 同埋呢個。Shaquille O'Neal 同埋 Kobe Bryant， 咁呢兩隊咧就係我唔知放暑假咁啱佢係冠軍戰咁啦，咁我就無意中真係睇咗之後，我就開始哇，原來籃球咁得意啊！跟住我自己去打波，就開始咗接觸籃球咯。之後我記得去選校隊啦，唔知點解突然之間有人又話有位你高喎，你選校隊啦咁。跟住我真係唔識打波，我記得球都一係 air 啊，一係就炸板啊咁。之後我就發奮，我就覺得啊，我冇理由會渣過人哋嘅喎，跟住我就我真係每日，因為我以前住黃埔花園咧，我樓下行，我一搭 lift 落去就係球場嚟㗎啦，咁就每日都打波，真係好瘋狂咁打波。之後呢件嘢係一件好勵志嘅事，跟住去到6年班咧，我入咗校隊啦，好順利，跟住做埋隊長咯，咁就進步神速啊，可以話係咁。但係學界輸咗，學界好似入16強定8強輸咗，忘記了，總之係輸咗啦學界。咁而我以前小學咧係每年都一定有攞頭3嘅，點知我做隊長一屆咧就〜好似16強就止步啦，咁都唉怪我領導無方。咁之後上到中學，其實又 keep 住都打波，跟住花咗好多時間去打波。咁打到咧，以前係要逃學，因為真係好攰。我記得以前去南華練波啦，因為係練到球場熄燈，即係11點嘅，因為要就有啲人可能翻工啊、放工先嚟練啦，或者啲咩放學先嚟練，咁所以係好似由8點定9點先開始練到11點，跟住哇！我真係好攰，有時候去啲山卡拉地方度練波咧，即係唔一定喺南華會個室內球場練，因為成日都係唔知慳錢定係點啦，就練室外場嘅，跟住練到好攰，第二朝就冇翻學咁樣咯，都後悔嘅又唉，但係冇啊，年輕人就係咁，冇諗咁多，中意就去做咯，中意就去打波咁，跟住一直又 keep 住打啦，又喺南華打啦，又打中學校隊啦，之後就過英國就有打，放棄咗1年，因為我第1年去 Cambridge 咧係。啲人個個都踢波，我學校好細嘅，冇人打籃球，咁係一間國際學校嚟嘅，咁就所以我揾唔到人同我打波咯。之後就
入咗大學，入咗大學之後，終於有機會有籃球隊啦，即係接觸翻啦。嗰年就瘋狂打波，又入呢個Hong Kong Society 啦，Hong Kong Society 係一個香港嘅學會，就係 gather 一班香港人啦。咁就搞到隊籃球隊啦，我搞嘅咁嘅隊長啦。跟住又入 Chinese Society 啦，即係中國嘅學聯啦，叫做中國人嘅學會啦。咁亦都有打波啦入邊，跟住入埋校隊啦，校隊又打波啦。咁而入到校隊嘅時候，我個矮仔嚟嘅咯。嗰陣我真係真係大開眼界咯！原來你去到外國，啲人真係9尺咁高啊！即係我誇張咗咯，但係真係7尺咁高咯。我記得係我嗰陣以為自己好威威啦，咁即係平時打波啦、飛 away 啦咁樣射波冇人封到我啦。喺香港，我想嗰陣我飛到幾遠都好咯，挨到勁後，人哋係真係輕輕跳就冚我落嚟咯。嗰陣我真係勁氣餒咯！哇！原來我做咗一世人，而家先發覺自己矮仔，因為我嗰隊有個黑人咧，真係好高，個黑人可能係超過2米啦。佢係有一次去人哋嗰度比賽啦，打 friendly 啦，跟住佢入爛咗人哋個框啊！佢成個掹咗個框落嚟，入完樽之後係好癲噶。咁我以前喺中學咧，不嬲打慣中鋒嘅。跟住我發覺原來，因為其實冇計啊，你香港係一個高佬咧，一定俾人打去最籃底嘅地方㗎。你高佬就要落籃底守住個籃底，搶籃板啊，封人啊嘛。咁之後去到外國之後，發覺原來外國唔係美國喎，大佬，英國啫喎，踢足球嘅聖地嚟，啲打籃球嘅人都黐線㗎，高到我呢個身高，我係冇可能打到中鋒，人哋中鋒係高我1個頭喎。咁而且我真係揾唔到食，我就算靈活啲都冇用。咁我之後就開始轉打咯，咁我就知道自己要轉型啦，我就唔再打中鋒，咁我就打大前鋒啊，再打小前鋒咁咯。咁其實我最終係打小前鋒，咁就可能鏟下籃啊，打快攻之類，咁就都揾到少少食嘅叫做。雖然當然啦，當時我都唔係正選嚟嘅，我呢一世人好似未試過唔係正選嚟，咁就去到英國，原來我係大後備，咁就慢慢都越打越好，咁最尾都係都唔係正選咯，都係第5、第6個人咯，即係都好多出場機會嘅，但係都唔係第一個上場嗰啲咯，咁但係都開心，因為原來發覺咧，黃種人嘅體質真係唔同喎。想當年我都有做 gym 嗰啲啦，有 keep 住做運動，但係原來白人咧，佢個骨架定唔知點咧，好重嘅啲人，就算唔大隻咧，佢都好大力㗎。你打籃底咧，人哋可以好輕力就推翻你出去㗎。你練到隻腳大髀幾大力都好，都同佢鬥唔到喎。除非真係好誇張咯。咁但係冇要取捨咯。即係如果你打籃球，你練到好大隻，其實你就唔夠靈活㗎啦。咁我要打小前鋒，我係唔會練到好誇張嗰啲㗎嘛。咁就係咯，都覺得開心嘅。咁當年我記得最好玩係咩咧？係可以。因為大學同大學之間要打聯賽咧，係要搭即係一大班人搭一架啲20幾30人嘅旅遊巴啦，咁就可能搭2-3個鐘去其他城市人哋大學度作客打比賽咯。咁就最得意咧，我唔知大家即係外國人係咪對黃皮膚嘅人性器官好好奇啦？咁我哋打完波會一齊沖涼㗎嘛。咁英國好得意嘅，唔知點解所有地方咧佢都冇分次格嘅，即係平時你沖涼咧，當你去康文署游水啦，一定係一格格咁沖涼㗎嘛。佢哋唔係嘅。成班人好多個啲水龍頭喺後邊啦，但係冇間隔嘅。跟住咧，咁我啲怕醜嘅黃皮膚人一定係咁樣背住人哋啦。佢哋成日都借啲意咧，話咩俾番梘我啊，真係喎，借啲意咩俾支洗頭水我啊，跟住就嚟咁樣裝下啦，以為我睇唔到佢裝我啦。咁我見到啦，但係唔緊要，我啲龐然大物，我驚啲咩人哋睇啊？我咪好自豪咁咯，咁樣咯。咁佢哋之後就咩啦？Amazing，就係咁結束咗。咁就大家知道咩料啦？呢個故事係咩啊？巨龍的故事咯，好啦，講完呢個故事，我講緊咩都無啦啦講沖涼嘅黐線。anyway 啦，講完啦，咁就係啦。跟住之後咧，我英國畢業翻嚟香港啦，翻到嚟香港嘅時候，我有翻去中學校隊，好好嘅。佢哋咧逢禮拜5夜晚咧，一班舊生都會翻去中學打波嘅。咁我翻去打啦，點知有一次咧，我舉高隻手搶籃板，跟住有人喺後邊好大力拉我後面，拉完之後咧，成隻手去咗後面啦，我聽到啲嘶哩沙喇聲。跟住我就 feel 到我好大鑊啊！今次因為我 feel 到好痛啊！咁我當時仲未知嘅，我以為係咩拉親啲筋啊咁啦。咁原來係韌帶撕裂咗咯。咁之後就自此我又冇乜好關心呢件事啦，又繼續 keep 住去游水啊 ，keep 住去打波啊。每次游水一游蛙式都甩臼。咁而我係游自由式快啲嘅，因為我細個游學界，我係游自由式嘅。咁我都入到頭8，我入到8強嘅我間小學。跟住去到中學就當然冇咁勁啦，我轉咗行打波之後，但係即係喺啲校內嘅比賽我都係攞到好多牌嘅。只不過喺校際比賽我冇參加過，因為冇代表學校，未去到嗰個 level。咁就總之我都中意游水啦。咁每次游蛙式咧，一蛙就甩臼啦，所以我改游自由式咧就唔會甩臼。咁但係之後因為我打波啦。每次一喐少少又甩啦，咁嗰種我甩我唔知好嚴重嘅係痛啫，淨係
咁甩下咧，原來我係磨損咗啲骨咯，去到係我唔知嘅。一直都唔知，咁就有去睇醫生，入過醫院啦，照晒 X-ray，咁個醫生話其實你唔知你而家撕裂咗10幾% 啫，未需要去做手術嘅，做物理治療就得啦咁。咁我又 keep 住做物理治療，點知去到全民造星咧？如果大家有睇啦，我一揮手啦，就甩咗隻手出嚟啦，咁就反晒啦咁樣。嗰下係我人生之中我試過最痛嘅咯，咁我就 feel 到好大鑊，咁就去醫院。去醫院之後，醫生話根本上你第一次，你想當年第一次去醫院嗰陣已經要做手術啦。點解嗰個醫生會建議你淨係做物理治療唔做手術咧？跟住佢話因為你而家你甩得太多臼啦，我膊頭嚿骨係磨損咗咧，照完 X-ray 之後咧冇咗一嚿骨㗎，冇咗好大嚿骨，話呢一世都冇啦。咁你有可能風濕啊之類咁樣咯。咁跟住之後我真係冇做運動喎。之後我個心理陰影好大，一直都好大，好驚做所有嘢都。隻手拉唔後啊，隻手唔夠膽拎重嘢啊，有時咁樣攤住瞓都覺得會甩啊隻手咁樣。係到其實真係近幾個月咧開始，我之前有買咗啞鈴喺屋企，跟住有舉到啦，覺得好似有翻少少力啦。而家可以，我冇咁驚啊。而家我諗最驚，其實我諗每個人係衝出個關口咯，心理關口咯，就係其實我而家已經冇嘢，好自如咁啊。雖然有時我都好驚佢甩嘅，但係而家已經好，我可以沖涼拗到背脊，做到所有嘢。以前我沖涼沖唔到背脊嘅隻右手。咁就我而家慢慢其實去 get over 緊呢件事，即係我希望我可以打翻波，因為我真係好中意打波，咁我好想打翻波。咁我買咗個籃球翻嚟，因為我以前舊屋啲籃球咧係中學年代擺到而家啦，佢已經係霉晒啦，跟住啲皮甩晒啦，仲有啲咩 Nike 2000嘅籃球，當年最高級嘅籃球，而家已經冇出啦。而家嗰啲叫咩 Elite 啊，唔知好高級嘅啲名啲籃球。咁我就去咗體育用品店買咗個都300-400蚊嘅籃球啦。點知疫症封咗場，我冇得打波，買咗個波翻嚟泵咗，買埋個泵完之後冇打過波，就係咁啦。咁我好希望有一日我可以唔驚咁去打波，咁可以同翻我中學最好嘅朋友一齊打波啊，都好開心啊！一班男人一齊打波，即係一班男人好大力咁去做一件事，你知唔知幾正啊？就係咁咯。咁好希望我可以打翻波之後，我見 ViuTV 即係咩電訊盈科都有隊波噶嘛，我都希望可以一齊打波。我都見其實都 ViuTV 都幾多人打波。我見阿神Ian 都有打波噶嘛。咁係咯，希望有機會打翻咯。我講完，我呢個故事太長啦。哇！大家都冇走到，真係好感謝大家講咁多廢話都照聽。廢佬開始講故，黐撚線仲未睇到阿 D 個 part。阿 D 個 part 係咩啊？阿 D 講咩？我真係睇唔到喎。我有時 skip and comment， 我睇到阿 D， 你哋睇晒 ERROR 自救未？冇理由而家未睇晒 ERROR 自救嘛，大佬。但係我希望大家睇多啲重播，令到 ERROR 自救 TV 去上翻嗰個重溫榜嗰度。而家好似20名都唔入啊，有啲嬲。咁辛苦拍個節目，你哋咁快就唔再重睇佢？阿 D 要入咩？你哋覺得邊集最好睇？長洲最好睇啦，唔需要諗啊。其實而家係咪冇人聽佢講嘢？你冇人聽我講嘢，你哋班賤人！我講咗咁耐，點解啊？我為咗講個睡前古仔俾你哋瞓啊嘛，係咪？我氹緊你哋瞓噶嘛？你冇聽我呢個古仔？笑死，仲未講完。D 哥，你響旺角冇人識你嗰集，我喺屋企大叫你個名，咩意思？Chat room start， 喂，你咩？你當我呢度聊天室啊？咩交友啊？大家使唔使留低 ICQ 嗰啲啊？去外國真係大蛇屙尿咁，個個都高過你。話俾你聽，高唔係大晒，我長，隻腳好長。3:48，我 delay 咗6分鐘到7分鐘。點啊，三爺講歷史，救命！可唔可以停？喂，咩可唔可以停？我而家講緊古仔啊！你哋個個都叫我停，我咁用心講古仔俾你哋聽，你成班中女黐乸線。上完當年未？哇，係咁噶啦！講真，你一個人到咗某個年紀就會好中意想當年，諗翻以前啲嘢，因為你嗰啲係你失去咗冇得再翻轉頭嘅嘢，你就好想回憶翻最開心嘅時候。呢啲係基本嘢嚟。入咗毛 ，sorry 啊，我而家出咗毛噶 ，stop 咩啊？我聽翻保錡首歌 Can't Stop 啊 ，D 哥 Where Are You？DB 點解而家啲人叫 D 哥做 DB 嘅咩？咁可愛嘅咩？我未聽過有人叫阿 D 做 DB 喎，呢個嘢會唔會太黐線咧？
咩黐咗線啊！D 哥打電話俾我，D 點解會叫個 D 哥做 DB 啊？乜事啊？你哋你冇姜 B 我接受到，你唔會叫即係你唔會叫保錡做保 B， 肥仔做肥 B 啊嘛，大佬。咁冇人叫我三 B 啊，三 P 就有人叫過我，但我冇做啊，當然。Supreme 水樽淘咗幾錢 ？Supreme 水樽呢個啊冇入我 live 啦。Supreme 水樽係我以前喺英國讀書買啊，好耐原價買，好似28磅，唔記得咗。大家喺度傾咩偈啊？當喺度咩 chat room 啊？我對你哋好失望咯！咁認真講古仔，成班中女喺度當喺度聊天室交友啊，當咩呢個人肉版 Tinder。真係太長。喂，我講緊我人生出嚟，我人生係咁長。如果我要講嘅話，咁我聽朝啊，我從我中學階段開始講到我畢咗業翻嚟全民造星，我都係用咗幾分鐘、10分鐘都冇嚟講我成個日半個人生啊，大佬！你聽下我噏得唔得啊？啱啱 miss 咗個古仔，啱啱瞓醒，唉！我對你真係好失望，成班廢青。我而家係咁狂燒你啲垃圾 comment。我有呢個功能嘅喎，幾時 Eddie 哥入嚟 ？Eddie 哥賣廣告，做咩 Eddie 哥入嚟啊？我唔會俾佢截斷我講古啊！大家仲有咩古仔？榕樹頭講古，大家有咩古仔想聽？喂，你唔好成日打粗口咯，真係會讀出嚟噶。你確定冇10分鐘 ？D 哥好慘 ，D 哥 request 咗我㗎，睇下先。我係唔會 add 阿 D 入嚟噶，大家好想見佢咩？你越想見我越唔會俾你得到啊！話俾你聽 ，amazing 好正，想撩鼻屎咩意思啊？你眼中中女係幾歲？其實中女冇一個，即係中女咧唔係一個年齡嚟，中女係一個心境嚟。如果你一直覺得你好年輕嘅話咧，你去到60歲都未係中女。但係你講嘅嘢令我覺得你係中女，你就係中女。喂，好，其實我啲喉嚨痛啊，講到今日拍咗嘢，不過分享下今日買咗咩？但係唔得喎，我而家係咪我個樣變咗型啊？如果我個樣變咗型嘅話咧，其實我分享唔到俾大家。今日買咗好多衫，今日我去拍嘢，跟住買咗2袋衫，咁就但係我而家變咗型，所以我唔同大家 share 咯。買咗好多恤衫。我而家講嘢講到啲頭暈，我少缺氧，對唔住，我年輕嘅故事令到我缺氧，我真係好攰啊！唔知點解一講嘢就即係開咗個掣。如果 IG 有呢個課金功能又好，大家每講一句嘢都要課金先可以講到嘢，咁我發。但 YouTube 都唔係 YouTube 嘅課金功能都唔係咁用。有冇得限制人哋淨係俾錢先講嘢？有冇啲咁嘅 platform 咧？總之你唔俾錢你就唔可以講嘢，你俾錢就可以留言。有嘅話通知我開個先。等一日你哋唔講嘢，一係就得我講嘢，好攰啊！D 哥自己開 live，D 哥自己開啦。D B 邊個叫佢 D B 啊？你唔好咁黐線啦！D 咩 B 啊？肥 B 寶 B 3B D B， 攰啊！嗱，各位，我呼籲你哋咧，如果想睇阿 D live，阿 D 開個 live，跟住咧，你哋過去睇。因為我開 live 好攰，講咗太多嘢。其實我就嚟想熄 live，因為都4點鐘，我仲未沖涼。雖然聽日係得閒嘅。我水樽冇掂口啊！我水樽我一直都係咁樣噶，我係冇掂，完全冇掂到口噶。講真啦，我開幾耐 live 你咪照睇。姜 B 開個 live 唔出聲你都照睇啦。根本上成班廢青冇嘢做，喺屋企凌晨4點鐘唔瞓覺，揾啲嘢睇，冇人開 live 就求其睇下。我真係冇掂到個水樽啊！佢掂到我係下面呢 part 掂到我，但呢 part 係唔關事噶。我係離口噶 ，OK？
喂，大家我開 live 係咁話 DB，你哋走啦，你哋走啦，你哋走，我逐個 block 先，第一個 DB 走先。呢啲就係咧，平時咩人哋喺邊個開 live 成日叫埋姜 B 入嚟啊，叫埋咩 E 人入嚟嗰啲咧，俾人鬧嘅，上網會唔好咁做啊！你又知我廢青，喂，你4點鐘都仲 awake， 你唔係廢青你係咩啊？講真，我都係廢青，每個人都係廢青，係咁噶啦。嗱，我第一個 block 就係話咩300幾個一齊走，我就睇下你係咪走 block 咗。哇 block 唔到人嘅喎 IG，淨可以 report comment 同埋我可以 high 咗個 live 唔俾佢睇嘅，咁佢就唔再講嘢啦，係嘛？嗱，我試下，我真係試下。OK， 撳咗啦，咁我冇得俾佢睇翻嘅之後。如果你 high 咗佢咧，佢 won't see any photos, videos or live videos you add to your story from now on。咁你可以 always unhide it in story setting。我邊有咁得閒去撳 story setting？ 唔係大家，其實我諗住瞓啦。咁就喂，講真，我而家都係純粹 hea 多一陣，我瞓㗎啦。咁我唔介意你哋唔睇我 live，因為我知道仲有好多人會睇我 live。如果你想睇其他人嘅，快啲走。講真，你成班垃圾走啦，唔好留喺度咯，唔好留喺度咯。喂，中女可以係廢青，同時間可以係廢青嚟㗎。OK， 冇即係你個心態係中女，但係你年齡係廢青。大家記住，中女係一個心態，而唔係一個年齡。大家唔好誤會，我唔係人身攻擊你哋。OK， 三哥，我想你寄頂帽俾我。我啲帽未有啊，我啲帽而家你預我1個禮拜到就第一批貨會有㗎啦。咁就係有黑色同埋迷彩同埋灰白迷彩啦。咁卡其色係會 delay 咗，卡其色因為嗰邊有啲出錯，所以就寄咗一隻綠帽俾我啦，嗰隻軍綠色嘅帽啦。多謝有啲人都會買嗰隻綠，其實綠帽係幾靚嘅，但係即係睇下你點襯咯。咁就卡其色要等到起碼8月，我諗你保守估計8月中係會到㗎。咁就唔好意思，因為出錯咗之後咧，美國運嘢過嚟好麻煩啊！而家真係好慢，而唯一一個快嘅方法咧，就係要寄好貴嘅咯。咁好貴，其實我真係回唔翻本啦。咁我唯有寄翻個以前用開嘅運過嚟嘅方式啦。咁就要等咯，所有嘢都要等。咁而 T-shirt 方面咧，好快會有新款㗎啦，大家唔需要擔心。T-shirt 咧，其實咧咁黑色就算你訂咗啦，真係好多人訂嘅，唔知係咪因為節目出街之後都係咯，第一次咁多人訂同一件 T-shirt。黑色會我知人仲想買過咗，因為我唔知 pre-order 得幾日啫嘛，咁就過咗日期之後，所以我預咗啲黑色 T-shirt 俾大家現貨買嘅。如果真係未買嘅話，都唔係大量啦。咁而大家好想要嘅白色，其實我都有好少量，真係好少量會去現貨咁賣，到時咁就我唔預訂啦，直接賣啊！到時係咯，咁我諗住其實呢隻火柴人嘅 T-shirt 應該唔會再出㗎啦，咁就遲啲會出其他款，因為都即係懶過矜貴咁啦，所以會有其他可能細 logo 嘅火柴人，可能係刺繡嘅火柴人都唔出奇，但係我諗最主要白色係唔會再出㗎啦，我估之後黑色都唔大機會會出，除非真係好多人想要咯。再決定啦，咁就遲啲會有其他唔同嘅嘢啦，會有啲 digital print 嘅嘢啦，彩色嘅嘢啦，會有 embroidery 啦，即係嗰啲刺繡嘅嘢啦。但係刺繡我仲未揾到一間適合嘅廠幫我做，因為之前用開嗰間就真係有啲貴啊，加埋刺繡嘅話，咁希望揾一個即係成本相對地平啲，但係又係 made in Hong Kong 或者係 made in USA 啦。咁我最想係 made in Hong Kong 嘅嘢咯，咁。好難搞，即係你所有嘢其實 Made in China 都係最平，但係我希望可以做到 Made in Hong Kong 嘅嘢咯。大家支持下大家咯。我唔揾佢幫我刺繡，咁佢應該失業，咁執咗間公司你知啦，幾多 T-shirt 賣㗎啦，咁就係咯。大家等下揾緊刺繡廠，因為唔係其實刺繡呢啲嘢咧好講部機係點㗎，即係有時你自己買個衫，你知道啲平嘅衫刺繡真係刺得唔掂啊！咁我希望我嗰件衫係會刺得靚，有 quality， 而且係香港人幫我刺咯。哇！好暈啊！我屌
點解成日都咁暈？我自從我今日講咗一大堆嘢拍咗，我由8點鐘拍到凌晨點幾，跟住我哇係咁講嘢真係好乸攰，之後開始我個腦係唔知點解有一刻好似靈魂出竅咗幾秒嘅，經常會好攰。但係好啦，而家同大家傾多幾個，真係就係瞓㗎啦。海外可唔可以訂你衫？海外我難啲啊，因為我唔係寄唔到，但我覺得唔抵啫。點解會幫你諗埋咧？即係你個運費諗下，即係如果我以前寄去英國咁啊，寄最平嘅快遞有可能寄失嘅即係郵政啦，跟住轉去 EMS， 可能你運費係要200幾蚊㗎喎。咁而我件 T 恤先319蚊，你我覺得好蝕啫。我戥你唔抵啫，我冇唔抵，我都係照收個 T 恤價錢。咁即係如果你哋會有朋友翻香港，或者你遲啲翻香港，咁到時先買咯。你如果真係咁想要嘅，可以真係海外嘅去 DM 我，咁睇下會唔會可以你過多數俾我，留翻件 T 恤俾你，到你真係有人翻香港幫到你攞又好，或者你翻嚟咁先俾你咯。咁如果你真係堅持要我，你真係想去 ship 去外國，你唔介意俾我運費嘅，我都會做到嘅，應該係咯。咁我有收個 message 話有人喺美國想訂，有人喺日本想訂啊嘛。咁我好似係話我冇覆你哋，都唔記得咗。我會再睇下，因為呢幾日我仲未睇 message 嘅。我前幾日覆咗一堆 message 啦，咁就我希望我啲貨到咗之後，我先覆大家 message 咯。咁就一次過 send 埋我同你講 ship 咗啦，件貨俾個 number 你去 check 咁樣。希望到時係咁咯，就唔使分幾次覆大家。但係都冇咁快，起碼都個零禮拜。第一批會到，以我所知咧，第一批會到帽先啦，之後就係 T 恤都會黑色、白色 T 恤都會到噶啦。之後就係到卡其色嘅帽，同埋新一批嘅帽。新一批嘅帽係就係貨嗰啲訂唔到黑色帽啊、軍綠色嘅帽嗰啲人咧，新一批會有啲現貨賣嘅，就係咁啦。其實你啲 comment 真係好黐線，點解有人問我喺台灣，你可唔可以問下姜 B 最好大機會去咗邊咧？即係你要我出賣我啲朋友仔定係點樣咧？即係唔好阻住人哋，人哋都有 private 嘅時間，咪俾佢玩下開心下咯，唔好阻人哋啦，乖啦。咁我相信姜 B 應該都唔想人哋煩，即係如果姜 B 佢想你去見佢，佢會影埋 location 話佢而家喺邊啊咁啦。咁如果佢唔想，佢先唔講嘅啫。係咯，咁都有私隱，尤其是呢啲姜 B 呢啲大明星，你冇理由騷擾佢噶嘛。我有睇姜 B story 啊，姜 B 去西門町啊嘛，自己一個啊嘛。你知我係姜糖嚟噶啦，成日睇姜 B story，一直追住，咁就。Stanley 都出咗去嘛，戴住口罩定係咩咧 ？Stanley 有冇出去啊？都有嘅，係咯，就係咁咯。咁點解 Stanley 唔同姜 B 一齊出去西門町咧？冇問我，咁就係咯。我唔知，我頭先睇完姜 B 嘅 story，我諗咧，究竟有冇人會咁癲？即係睇完姜 B 嘅 story 咧，即刻去台灣定唔知點咧跟啊姜 B 咧？但係我諗大家千祈唔好啦。首先而家危險啦，而家出街。第二就係俾翻啲私隱。大家尤其是姜 B 大明星係需要私隱嘅，咁就大家唔好阻住佢咯。如果佢想俾你見嘅時候，佢會話俾你知，或者公開活動會話俾你知，就係咁啦。OK 咩啊？D 哥嬲嬲，佢講咗咩啊？咩啊 我 Stan 同海哥一齊係嘛？大家今日我開 live 咧，我想自己講下啲廢話嘅啫。咁就如果大家想睇 D 哥，我而家就熄咗個 live 去。咁你哋就D 哥開個 live 咪有得睇咯。好啦，咁我而家都瞓啦。D 哥快啲開 live 咯，我走啦。大家快啲轉去D 度睇啦。拜拜。